好，歡迎大家參加我哋 HF Care 康復舉辦嘅促進腦部健康規則運動。今日咧，我哋好高興咧，請到我哋一位嘅資深嘅義工，亦都係喺社區裏邊好活躍嘅我哋嘅一個朋友。咁啊，鄭心依醫師，咁佢亦都係一位整骨治療師、註冊中醫及針灸師。你睇到呢個 PowerPoint 度咧，佢已經有晒所有嘅專業嘅資格。咁今日亦都會同大家分享運動，因為佢亦都係一位咧國際瑜伽治療師、高級瑜伽教師。咁我哋今日咧就希望咧就大家透過我哋今日嘅講座，可以能夠學習到點樣可以透過我哋嘅規律運動，能夠促進到我哋嘅腦部健康。咁希望喺我哋喺完咗嘅時候咧，我哋會有Q&A 嘅問題嘅解答時間嘅。咁如果大家係有問題，麻煩大家容後一陣間我哋會係開放俾大家，咁亦都好似平時咁樣啦。Q&A part 咧，我哋係唔會錄影嘅，咁因為係都為咗我哋唔會有任何嘅一啲嘅私隱嘅情況出現咗。咁而家我將個時間咧交俾阿 Alice 啦，唔該。好，歡迎大家嚟啊！雖然咧話爆啦，而家仲有都有好幾個位置。OK，一陣間咧，放第一個。OK，好啊。係啊，一陣間咧，我哋啲運動咧唔會影響到大家嘅。有手部啦，有少少嘅坐喺度嘅運動啦，最主要咧咩時候咩情況做啲咩嘢？OK，正唔正咧？人哋話點解咁似個男人？係喎，我都唔留意。我啲學生講，老師點解我要多咗樣嘢出？我係要有樣嘢嘅喎，個腦我特登帶咗我個腦嚟啦。呢個就係腦啦。呢個腦下面呢條咧，下面呢個咧，要講啲啊。呢個咧就係咩嚟㗎？呢個係咩嚟㗎？識嗰啲唔好講啊！唔識嗰啲咩嚟㗎？呢條邊度前邊度後啊？係啊，咁啊整啊！咁呢條係咩嚟啊？kind of 都差唔多就嚟盡緊嘅。呢個係我哋個腦幹。咁我哋個腦幹下邊就係脊髓嚟嘅，非常之重要。點解今日要帶個腦翻嚟俾你？因為咧有啲嘢你係唔明叫咩叫大腦。其實我哋個腦好醜樣啊，好核突㗎，好似嗰啲豆腐咁樣，好水分好充足㗎。所以如果一個大腦冇水點啊？水係喺邊度嚟？水係其實咩啊？即係咩？紅色咁嗰啲水係嘛？即係血水啦係嘛？即係話咧，好多人咩？咩啊？供血不足啊！點解貼士你都唔放埋好血嘅？係咪啊？好嗱，當我哋供血不足，頭先我就講就係缺水啦。缺水咁點算啊？會引起好多咩問題？佢好細啦，咁啊唔再講啦，人都死啊。OK，唔係嗰個缺血咧，唔會咁快死。但係缺血嘅原因係乜嘢啊？係我哋呢度頸後邊堵塞啊。因為咧，平時你哋點樣噶？就耷頭一族。我要還翻你個位，耷頭一族。當你個頭咁樣耷嗰陣時候咧，你知唔知你個頸承載咗有幾多磅？即係你頸椎。當你咁嗰陣時候，入翻你嘅三倍。錯，錯，60磅。唔係，因為你諗嗰陣時候咧，就600磅。當你咁樣，你本身入邊我哋個腦，腦咧個嗰個重量係，但係我仲有個頭骨噶嘛，頭骨你仲有其他嘅嘢，咁你當你哋崩落嚟，我講過呢個頸椎承擔嘅
夠力，你越低就越重。啊！你見到佢咁樣就40幾磅，你咁樣都有20幾磅。咁你諗下啲人啊，你見到好多人個頭高到低低。咁你好低嘅時候，你掹住邊度？係嘛？咁你冇見到好多人有個好富貴包，嗰嚿嘢好大嚿啊！咁人哋話以前咧嚇，啲人話脂肪，點解脂肪？話係嗰啲脂肪，又話嗰啲叫 glandulin 啊，有啲 glandulin 好似有嚿嘢一個囊咁，好大壓住個神經。咁有啲咧就係一嚿好似皮外入邊有啲脂肪咁樣，好大嚿嘢啊！咁啊，呢啲係叫富貴包，但係嗰啲其實就係入邊嘅脂肪，因為你長時間都咁樣，呢個方面，呢個久而久之咧就咁樣一個叫做喺度先得。唔係而家要做先得。講大聲啲，同埋要講慢啲。網上嘅人聽得唔清楚，係咪？係啊，我仲唔夠大聲？唔係啊，呢個人要得近啲，我呢個咪近啲啊，係啦，近啲係啦。咁我哋講嘢其實窒下，講聲得啦，聽到你出聲喎，聽到大聲啲喎，睇唔到你嘅樣啊！你睇我樣做乜鬼啊？唔好睇我個樣，睇我做嘢就得噶啦。啊，我樣唔好睇嘅。OK，嚟，我講完先，未講完。所以咧，我哋需要點樣去將呢度推翻佢，腦部要推翻佢。咁我哋要去多格。嗱，頭先我哋講個腦啦嚇，你睇下啊，睇顏色，睇顏色，係嘛？你見到個大腦，第一我哋個 frontal 即係我哋個前額呢個地方，就係咩叫額葉啊？其實仲有好多細緻嘅嘢，我攞一個簡單但大概知道係得噶啦，因為佢仲有好多複雜嘅嘢，你要學嚟都。我哋會係我哋會有片嘅啦，你哋唔使煩啊。OK， 呢度講話高級認知功能，咩叫高級？我話俾你聽，即係話你所有嘅認知，所有嘅部分 function， 好，遮住我，遮住咗我，可唔可以整走佢？整走佢。好，仲有 number 2呢個位置，嗱，呢個位置係啲中間拍㗎，我唔講住嚇。佢呢個仲有嗰啲罅位啊，咁嗰個感覺空間感處理 data， 我哋嘅 data 資訊啊 data， 咁咧3咧就係我哋嘅後邊啦，個枕骨即係呢個位置啊，呢個位置嚇。呢個位置咧又遮住我，呢個位置做咩啊？嗅覺、聞嘢、嗅覺啊，視覺，再後啲就係呢個側邊係嗅覺啊，我都講得係視覺。所以咧，人哋打暈啊嘛，以前啊女黑客啊，最中意打咩啊？啄人哋後邊啊嘛，一打就當頭暈得幾暈係嘛？咁啊呢個咧就係視覺。另外嘅顳部咧，顳葉即係我哋側邊呢度就係聽覺，就有長期記憶嗱。如果瞓覺瞓得唔好咧，呢度會嗰啲毛細血管即係響晒。啊，嗰啲可以坐啦，我諗應該冇人嚟啊。咁啊，你會發覺呢啲地方咧，你摸一下，如果你摸落去一橫嗰啲嘢，好似有嘢凸起㗎，凸起嗰啲咧就係話你睡眠不足，睡得唔好啊。側邊呢度側邊摸下佢，即係要深層摸啊，唔係咁樣輕，你就用力推上去，有冇啲一凸一凸有啲嘢喺入邊？唔係順嘅啊，咁樣貼住佢嚟摸啊。如果你唔係順嘅咧，我啱啱會教你個方法，好啦，嗰啲係長期嘅睡眠得唔係，同埋脹。通常頭脹嗰陣時候咧，你會發覺呢啲地方好脹啊，同埋掹住啊。
啊，好，最後邊呢個最重要啦。我哋今日講好多教你好多就係呢度啊，小腦喺邊度？一陣間會講下。唔係呢個好似唔係第一章嚟㗎，呢個第4章嚟。係啊，你係要第幾啊？你去翻腦係嘛？第3章。第3章即係呢個。唔係，我嗰個第4章係啱，第4章。啊，係啊，好，一陣間我哋講呢個，唔好睇住啊。小腦喺邊度？喺指邊？邊個係小腦？係啊，綠色就係小腦，喺我哋呢度下呢個位嘅啊，喺個層呢度嘅層骨啊，呢個係小腦嚟㗎。好，我哋今日咧就係要訓練呢啲。第一，盡量令到我哋個大腦供氧足夠嘅血液上，等佢好點樣去解開個堵塞嘅地方啊。要唔係咧，忽然間起身啊，起唔到身啊，靚女知道嘛？係啦，好拎走佢。有風吹住我條頸，仲有最緊要護頸啊！喂，大佬，因為咧，我哋頸好多時咧，因為頭成日都要咁壓低啦，好容易就會着涼受涼，同埋加拿大嘅天氣，所以你喺屋企咧都要整翻條汗巾啊！呢條係我汗巾㗎，我去到邊度都帶住。出邊咧咁個間唔好整翻條絲咁樣好。好嗱，睇住促進腦部健康4大要素 ，No.1 就係有氧運動。嗱，對大腦最核心咧，呢個最緊要㗎，有氧。所以頭先我講話，你一定要大部分人全球係缺氧，我哋個月到後氧。唔淨止啦，第一，我哋個缺氧層根本就係有差咗啦，真係個空氣又唔好。係啊，仲埋咧，我哋咧好少去室內，而家啲人咧好少去戶外嘅。你冇留心啊？個個都中意好宅嘅，喺個屋企入邊嘅，一係就篤手機，一係去麥當勞篤手機，一係去呢度篤手機。咁即係 everywhere，我哋見到行步路都要篤手機。馬路都篤啊！唔係呢個唔再講啦，車死第一係咪？所以你諗下，可唔可以有人你放低個手機？我唔用㗎，我唔用手機，我係同人哋朋友食飯啦，我譬如啲朋友出嚟食飯啦，我係一隻手機都唔會攞出嚟。點解啊？你學識佢好好再而家啲人好唔中意啲咧，你睇請出。你同啲屋企人食飯，我5、6、7人啦，我當係啊。你見到個個都耷頭，各有各講嘢就講啦，唔講嘢都全部得晒隻頭。咁你諗下，你條頸得了咩？你成日長時間係咁樣，好啦，你又唔做翻啲 reverse 嘅動作 ，reverse 即係做翻啲反方向嘅動作。咁點解反方向？你係咪成日昂多個頭髮？咁啊，做運動啦。點樣啦？咁嚟睇下。嗱，我哋除咗呢個最大嘅呢個核心嚟㗎，我呢個係 No.1 要素，一定要有大氧，做大氧運動。一陣間我教你大氧運動，幫助大腦施肥，所以呢個叫做腦內肥料啊，嗰個叫 BDNF。咁英文叫做咧 brain debris neurotrophic factor。咁呢樣係什麼東西咧？呢個係佢哋即係叫做由大腦衍生出嚟嘅一啲滋養因子，其實就係蛋白質啦。其實就係蛋白質，其實係一種好關鍵嘅，即係我哋其實好多蛋白質，即係好多唔同嘅衍生出嚟一種比較一種新生物學嗰啲蛋白質嚟支持嗰啲神經元啊，佢係 lubricate 我哋啲神經元。神經元就係好似一粒神經一粒咁嘅嘢，跟住好多條鬚咁走出嚟嘅，嗰啲係俾我哋即係傳遞信息嘅。即係一個大樹有好多枝葉咁樣，係嘛？咁啊，你嗰啲神經元嘅生長，我做緊一樣生長，即係個生長再生，
同埋分發，呢個好緊要。所以點解要有運動？好啦，咩叫有氧運動啊？大家着弱啲講下嘢啦嚇。咁你哋可以冇咁多人可以疏拉啲嘅，你哋中意自己點搞點搞。望下我呢邊，望住我，你望唔到我喺嗰度坐嗰度，咁你咪望唔到我啦，係咪？係啦。咩叫有氧運動？游水啊，都算係，但係唔係完全。打波都係，跑步唔好跑，我哋跑步唔好嘅，慢跑，有運動咯。好，下邊係單車。嗱，你見到啦？嗱，呢個 BDNF 咩咁重要咧？肥料啊，話明肥料就有顯著大腦血流量啊，幫助我哋神經細胞健康，直接強化學習記憶，延緩亞茲海默海創閉嗱 dementia 啊，失智症、認知神經損傷嘅好緊要嘅。係你記住，我哋身體有一樣嘢，仲有一樣，我哋自身身體無論大到成身成個人，我哋有好大嘅 self recover 自愈能力，但係啦，但而家啲人咧係好忽視，佢唔覺得自己我一病就覺得唔掂噶啦。每個人都有啲多多少少，我有時我都會唔舒服，但係我哋個身體好強大，好快，只要你適度嘅休息，處理自己好嘅休息，你係好快就康復。無論你幾多歲都係。當然啦，如果你有啲你有帕金遜症啊，或者嗰啲咁又唔同啦，有啲慢性嘅疾病啊。好啦，咁啊嗱，做運動對帕金遜症仲有我呢度寫唔到咁多。咁我咧做有氧運動對帕金遜症初期，即係你唔好話帕金遜症幾廿年都有幫助，但你肯要做初期係更好，因為而家其實帕金遜症好快就有得醫啦。而家已經有一隻香港呢個大學已經研發咗一隻新嘅治療帕金遜症嘅植入一個晶片咁樣，跟住咧你就可以揸到杯啊，唔會手震啊，可以自己處理到好多日常嘅嘢。OK， 呢個咁咧溫和嘅質地，咩叫溫和嘅質地？即係咁樣，嗰啲嚇，即係唔係咁樣。我行唔好行嗰邊啊！我行啊，你睇到啊，即係好唔係嗰啲快嘅，你係咁樣，好似或者係而家好興嘅啲咁啊超慢跑啊啊！你可以原地超慢跑嗱，原地超慢跑係啦，一定你要記得腳踭啊，原地你可以向後向後向前向後幫我哋腳踭一定要離地，離地個好處好好嘅啊！第一，你知唔知我哋小腿有個心臟 ？OK， 嗰個係 second heart。咁呢個小腿你成日去運動佢咧，佢就會成日有個 pump， 咁樣 pump， 嗰啲血咧就打落去我哋上腦，係最好一個大嘅循環。做幾多下？10分鐘。其實冇相干嘅。我話你5分鐘你係扯蝦嘅，我包你扯蝦，你信唔信得啦？啊，你試下咁樣啊，5分鐘啊，你唔請我跟你玩埋，係嘛？啊，你要真係離地喎，你睇下，啊，你唔好睇少呢個動作，只要你嗱，你要收緊個動作啦，俾你做呢個超慢跑，膝頭哥唔需要屈得太多，收緊佢呢個膝頭，咁你做嗰時候咧，手指公要向上，係啦，就咁樣，係啦，個人唔好向前衝，有啲人向前衝，chest up 即係挺胸，係啦，冇錯，你可以向前又向後。向左又向右，安排一個圖。得咩？你喜歡啊？你喜歡，但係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有氧運動啦，而且係屬於溫和性嘅。第一，
冇跑步，跑步唔係我年紀嘅。你見到啲跑步嗰啲職業跑步運動員，佢哋嘅即係我講佢嘅生涯好短嘅啫。佢哋跑到我諗廿零歲，差唔多要退休，就嚟接近30歲就要退休，根本跑唔到，因為傷晒。你長期咁強度咁爆炸性咯，我哋唔要，因為當你去跑步嗰陣時候，問題喺邊度啊？係個重量，我哋個身嘅重量，當你去落地嗰下，係承受我哋身體係8倍。譬如我180磅，我而家170磅啦，170磅成8倍啊！咁你個膝頭哥有冇死得啦？係咪啊？所以咧，我哋唔好話咩年紀，其實係反而去快走啊，或者係散步形式。只要你每晚去吸氧啊嚇，去啲即係嗰啲我哋屋企後邊可能有好多公園城咧，走去啲多樹木嘅地方咧，去行半粒鐘啊！如果你話我唔係好即係好趕時間，10分鐘行完翻嚟，你每日就係太陽又好，乜嘢都好，行半分鐘都係有大氧嘅，但係佢嗰種養分係唔同，真係好啦。踩單車唔係踩而家嗰啲叫 cycling 喎，唔係咁樣趴度踩嗰啲喎，唔係嗰隻喎。啊，雖然嗰隻都係大氧，但係嗰個對唔腰啊，唔係我哋咁嘅年紀玩啊。除非你好早期就玩開，你條腰又正啦嚇，又隨時有做開運動，嗰啲 OK 啊，係一般嘅踩單車，或者你屋企嗰啲 station， 即係喺屋企唔喐嗰啲，咁你要 upright， 或者有啲坐喺後邊，即係後少少嘅，隻腳向前咁樣踩嗰啲都 OK。你每日咧就可以踩10零20分鐘，10零20分鐘，咁都非常之好嘅。係啦 ，OK。仲有頭先講個游泳，除咗游泳，仲有一個叫做 aqua fitness， 有聽過水上運動啊？嗰個都好，但係我會建議大家如果要做嗰個揀夏天，唔好揀冬天。嗱，冬天咧，因為加拿大都幾多人有類風濕關節或者關節有事，因為天氣太凍。咁同埋咧，你出水嗰時候你抹得唔乾淨咧，佢會積咗啲濕喺嗰啲關節落。久而久之，啲手指你見到好多阿婆婆粗晒、大嚿晒、彎曲晒，咁你就知啦。所以你要保護唔使望嘅啫，我見到你實。不過你做得 OK 嚇，唔係 OK 唔係要靚，而係唔好有關節。所以咧，冬天我唔建議啲人咧，呢個人最中意游水啦，冬天游水，夏天可以游多啲水嘅喎。嗰啲暖水落去都唔係咁大江水，有幾可暖到幾多啦？都係凍㗎，覺得係啊。你因為你喐啊嘛，你喐咪 OK 啦。你一停低落嚟，一靜止咧，所以通常嗰啲 aqua fitness 一定係嗰啲大嘅，譬如 YMCA 啊嗰啲大，細嗰啲譬如嗰啲屋苑嗰啲啦嚇，譬如呢啲 apartment 嗰啲咧，佢唔會俾你開啲咁嘅暖水，好貴嘅電費，因為你諗下個泳池有幾大，所以咧嗱做 aqua fitness 係好嘅。咁你去啲大啲，譬如 YMCA 佢哋都有呢啲咁嘅嚇，YMCA 啊有嘅，係啊，暖，所以我叫你哋嚟夏天咯，冬天唔好去咯，因為又容易冷親，因為你嗱嗰啲 aqua fitness 去到呢度嘅，有啲叫做譬如淺水啲就喺呢個腰嗰度，如果比較深啲喺個胸個位置，個肩膊都係露咗出嚟，所以 aqua fitness 係好嘅，都係大樣嘅，不過揀選擇喺夏天。另外跳舞咧，跳舞第一可以令到我哋大腦可以產生乜嘢？多巴胺係啦，多巴胺開心㗎啦。咁仲有佢係 boost up 我哋嘅 BDNF 係嘛？呢樣嘢係 drive 我哋嘅肥料，射多啲血液出嚟，流量大啲，因為有氧啊。跳咩舞啊？跳拉丁啦、Zumba 啦，Zumba 有啲好劇烈嘅，我哋有啲老人嘅 Zumba，即係咁樣喐下。咁你就算唔使去跳啊，你喺屋企自己接啲自舞都得㗎，係嘛？或者你中意跳啲咩舞，冇乜相干，喐
即係重點要喐，同埋呢個喐咧係 non-stop 嘅 ，non-stop。咁你先帶到個氧。咁仲有咩帶氧啊？有冇邊個諗起啲做開㗎？太極得，太極動太極得，動嘅嗰啲叫動咯。咁你喐個太極有動咁啊，雖然你好似覺得，但係佢哋啲太極都有動㗎。嗱呢啲都叫動咯。不過呢啲咪叫動咯。啊，係咪呢啲叫動啦？直啊，直嗰啲咧就站樁咯。站樁有嘅，佢有啲咁嘅，少少嘅。呢啲叫直動太極 OK，一樣係大嘅，同埋佢啲關節都好。但係因為咧，佢對我哋大腦亦都好啊。點解？因為要記啊嘛。我要陳氏80式個，記嗰80式嘅記到懵喺度，24式都暈喺度啦，唔好話嗰80式係咪？仲係8段咁啊，點記死人啊？係嘛？8段咁好嘛？8段咁都唔錯嘅。記到第一個係咁啦，跟住又點啦嘛？嗱，好嘅，我話俾你聽係好嘅，無論係太極、瑜伽好唔好啊？瑜伽都要記式子嘅喎，你唔好以為唔使記喎，係嘛？都要記式子㗎嚇。咁所以你瑜伽、太極嗰啲都係同身體協調咧都有關嘅。好嗱，仲有喎，第二要做咩啊？協調平衡，嗱平衡啦，即係我哋個小腦。好啦，一陣間我就會做啲啦。腳跟腳尖擺動同埋走動。咩叫腳跟腳尖擺動？我有啲示範啦，我會示範乒乓波。而家嘅興嘅咩啊？Pickleball 係啦，而家好興啊。Badminton， 但係打啲滴滴下就得噶啦，即係大家對合，唔好打嗰啲咩啊，抽球啊、追球啊，即係唔好做，唔好嗰種嘅。係啦，我覺得乒乓波係幾好嘅，因為乒乓波喺個台嗰度，你要去成，即係大家都係啦，隻大象隻眼滴滴下，人哋覺得你慢嘅。係啊，咁啊你可以用埲牆噶嘛，你可以自己玩噶嘛。嗱，乒乓波有一個好處，可以自己玩嘅，你可以對住個牆啊，唔係啲球，係乒乓波，可以對住個牆，自己同自己玩啊，唔使下噶。甚至乎啦，嗱，我今日都帶咗啲嘢嚟啊。除咗呢個咧，協調，仲有啦，就呢個啦。我哋咩？好，同我拎翻嚟，好啦，係啊，係啦，係。嗱，譬如你屋企接球，但我而家唔係叫咁樣接，叫你咁樣去接，咁樣去接，咁樣去接，喐腳去接，咁樣去接，咁樣去接，去接球位，因為波咯，買啲波啦，跟住波咯，粒波咯，係啦，上 Amazon 有得賣，網球都得。不過咧，你可以咁彈咧，你又可以自己做好多唔同嘅玩法。仲有咩好啊？仲有邊隻啊？仲有邊隻啊？踢毽啊！嗱，而家梗係踢唔到啦，但係你以前後生就玩過，你可以踢啲簡單嘅，就咁樣。呼啦圈唔啱。呢個係講緊協調同埋 balance。你捉佢嗰陣時要唔要 balance 啊？你要 balance 個身體捉佢噶嘛？即係你一放，咁你個身體要準備去 balance 協調。咁啊，呢個係玩呢個波波，仲有一種咧就係手部啊。呢個都同埋手眼協調，刺激大腦。仲有一個咩啊？記得以前啲老 pat pat 啊，揸住嗰兩粒嘢喺度咁樣係嘛？你有啲老阿伯咧，叔父啊，揸住兩粒咩嚟啊？栗子嚟噶，栗子嚟噶，合桃啊，係合桃啊，係合桃啊，個栗子合桃示範啦。總之兩粒係啦，咁你佢即係喺度咧，隻手不停咁嚟，係啊，兩隻左右手。仲有咩好處練我哋個大腦協調同埋運動啊？除咗呢個玩波波，仲有乜嘢大家可以俾意見啦？大個人唔講嘢，都靜咯。OK，anyway，
仲有啲咩嘢？第三，唔係嗰啲一陣間我都有嘅，嗰啲一陣間我會教你另外一個方法。協調嗰啲你需要好多時間去玩嘅。我已經揀嗰啲好簡單慢慢去學，學到複雜嗰時候你去上網睇好多都有。我一陣間教你哋啲，我先講啊，我想你幫助下，因為咧嗱，我目的個運動係需要眼手眼協調節奏感，節奏感即係啊，譬如你啊，好玩嘅，跟住咧你想咁啊。唔係踢佢，係大腳捉佢，咁你係咪要協調啊？咁少一樣，仲有啦，策略性嘅思考。咩叫策略性啊？捉棋啊，耶！好叻，捉棋、捉圍棋、捉咩啊？玩桌遊，咪打埋咗桌遊啊？桌遊英文咩 board 啊？board table， 呀 table board。即係好似大富翁嗰類啊，但係佢有啲而家有好多益智㗎。board game 唔係啦，board game 係啦，board game 係啦，桌遊叫做桌遊，即係桌遊 ，OK。board game， 咁嗰啲 board game 咧，佢有好多好益智啊。有一個 board game 嚟係三國志啊，大陸先有嘅。點樣去同大富翁一樣啫嘛？點樣去買糧、買屋、買地？點樣去打仗啊？係策略性嘅。有啊，中國有嘅，係一個啤牌咁樣嘅形式嘅。咁呢啲遊戲好唔好啊？好，啤牌好，打啤牌、橋牌都好。仲有咩好啊？唔好玩錢嘅打麻雀，即係唔好點解咧？同錢有啊？你即係你純粹係還散嘅啫。但係咧唔好買嗰啲叫做咩全自動嗰啲麻雀台，唔該。係啦，因為你一定要咁樣，同埋咧。牌嗰啲嘢咧係好嘅，所以我覺得健康嘅打麻雀係 good 嘅，即係唔好講嗰啲賭博性嘅。咁仲有乜嘢好啊？冇用，點樣用 ？Pen therapy， 鬼佬叫 pen therapy， 英國好興嘅書法。英國都有以前嘅隻 copy book， 我哋咪寫嗰啲咩書法嘅。我哋細個嗰陣時咪有 copy book 嘅。英國咧就叫 pen therapy，pen 係用墨水筆寫得嗰啲好靚㗎。但係你知唔知呢樣嘢就係唔需要眼手腦協？咁咧中國咧書法啊，係啦，無論你係草書、行書、隸書乜書，你都能夠寫一手好字。同埋坐喺度咧，當你寫字嗰時候，你成個人係靜心嘅，靜心同埋咧，你個呼吸係平和，係有幫助個大腦嘅。咁你喺動作嗰陣時候咧，你應該手同大腦嘅連結係好重要，係佔我哋個大腦非常大嘅、好巨大嘅位置。嗰個運動啊，手同腦協調啊。當你見啦，我哋細細個係咪話劇都唔聽啊嘛？即係攞個熱門，但係你話一攞到我哋即刻就縮噶，因為唔知道啊嘛。所以阿爸阿媽好衰噶，我媽老整蠱我哋，唔由得我哋攞，一鬥手多一鬥你咪縮得熱啊嘛。點解會縮啊？係啊，點解會個 sensor 喺邊度嚟嘅？手指啊，你個手指指腹啊，我哋個末梢神經啊，就係同我哋大腦好大連結。好緊要，呢個係好重要嘅。所以點解你見到好少嘅鋼琴家好少有 dementia， 好少。以前嘅 Rubinstein pianist 叫 Rubinstein， 90幾歲都仲彈一手好琴。大陸有一個差唔多成100歲嘅女鋼琴家 ，OK， 佢係彈鋼琴梁祝好出名嘅。有位啦，不如幫我執多分啦。點解啊？100幾歲完全唔需要睇琴譜啊，一買晒。因為佢點解？長時間嘅 practice， 你知唔知啊？嗰啲你睇到好似佢，其實嗰啲玩而家啲人咧，真係玩鋼琴咧，係唔中意玩電子鋼琴。你知唔知個鍵啊係好重嘅？當你玩個鋼琴先，所以你要需要手指
如果你見到啲手指好靈活咧，即係證明嗰啲手指好夠你咧長敲打。咁你哋喺屋企點做咧？即係得閒冇事，用個指腹喎，係啦，指腹係啦，指腹嗱，因為我驚你睇唔到啊，係啊，嗱，指腹咁樣，當我大髀而家係個張台啊，敲出聲嘅。咁你嗱，老實講，你整到啲指甲好長嗰啲就唔好啦，係咪？係啦，呢啲敲唔到，你要硬嘅 solid 嘅嘢，即係台面啦，台面嘅嘢啊，係啦，咁佢睇得清。係啦，即係大家可以睇到係5隻手指，要個背嗱，第一敲唔係係放鬆個手腕，但係呢個手背係要平嘅，好似彈鋼琴咁樣，所以你係咁樣嘅，係咪啊？大家即係要咁樣嘅 ，OK， 然後咧放遠個手腕，一下一下咁敲，即係咁樣。我要佢呢個角度嚇，嗱，你哋睇到嚇，方平㗎啦，全部係個指腹好。另外咧，好唔該晒，嚟好另外仲有啲乜嘢啊？除咗個指腹，反手指啦。嗱，呢個今日你哋呢度啊，等陣我仲要講埋點樣玩法。我哋做一個咁樣練啲，再多啲，係啊，大拇指、食指嚟，有力啊，指腹對指腹，指腹對指腹，拉長擘大你嘅手 ，touch touch touch，將佢 hold 住佢，哇，打開啲，個手踭唔好高過你個肩膊，手踭唔好高過肩膊 ，hold 住佢，貼多啲，點解好似結弓咁樣啊你？嚟，嗱，你睇下，你睇下，我俾你睇真啲啊！嗱，線上嘅朋友啦吓，唔好意思啊，我要 stop 大堆啦，係咁樣上嘅你啊，去到咁樣，你未見到一個窿啊，係嘛？隻手要咁樣去晒噶，伸直啲，因為你關節都有隻手，你可能我睇到頭先，咁你更加要做，知唔知啊？你更加要做嚟多次，放低隻手，唔該。第一件事做嗰陣時候咧，打開隻手。嗱，我冇辦法，但係你哋自己執翻啦嚇，我要點望佢，我又要望佢啊。望呢邊。望呢邊嗱，咁你又及住我啦嚇。第一件事，大拇指黐個指腹先，咁呢度係咪頂住啊？要有力，要貼實嘅，唔係個尖，係個腹呢度啊。你幫我畫俾佢哋聽，係啊，嚟指腹，係啦，指腹，然後咧食指個指腹。中指嘅指腹，無名指嘅指腹，你手要擘到好大噶，你唔好以為易噶。好啦，然後咧用力 press， 即係向內頂住佢。OK，hold 住。嗱，我數啊，用力啊，所有指成隻手指而家指腹成隻手指接埋晒噶啦，即係變咗咁樣噶啦，擘晒佢，擘開佢。1 2 3 4 5 6 7 8 9 10，拍翻埋佢，然後打翻開佢，大概做34，即係30下，即係做3組啦。係啊，做完之後咧，你就唔好未做完噶，然後你將隻手用力向內揸實個拳頭，坐直個身，打開隻腳，坐直，背脊要直。好，然後我哋用力彈啲手指出嚟，再嚟收，係啦，收，係啦，你做10嚟㗎，然後咧到單手啦，放喺度，隻手放喺度，
一用力彈佢出嚟啦，去唔到啊你啊，行三四，跟住落翻嚟，入翻嚟，一二三，調翻轉頭嚟數啊！我都有噶，因為我仲要醫緊人噶嘛，所以咧我成日都要用手力噶。咁所以咧，我彈個中指出嚟嗰陣時候咧，我呢個伸呢條叫伸展肌，因為我成日勞動咧，所以呢個位咧好緊。所以當我一彈佢出嚟嗰陣時候咧，我係擘開嘅。咁我平時我哋點擘開佢啊？你而家咁做，將隻手打開先。好啦，我有教過我另外一個學生嗱，將隻大拇指喺入邊，好，跟住仲有咩啊？將呢隻手撳住佢，唔係呢隻手撳住 ，sorry 啊，盡量撐開佢啦。我中指一站開，因為呢一隻我成日都要落到高。你睇其他手指可以撐開，咁你見到有啲手指係咁樣攣埋嘅，啊，盡量打開晒，呢個就咁掹住佢，掹嘅掹落啲，係啦，打開 ，OK。唔得嘅話咧，你將佢打開佢向前。仲有個方向，有個方法，有隻手，指腹，呢隻手呢個手係咁樣嘅，呢個手係咁樣，啊，撳實佢，啊，hold 住喺度，做1至2分鐘，做完之後你發覺咧，哇，隻手好靈活，隻手指啊，手指一定要靈活啊，啊，咁仲有另外一個好處就係冇嘢啊嘛，冇唔舒服，就係敲頭。頭先我哋講話敲呢個你不改啊，我哋不如敲頭。點樣敲法？我哋幾個區域，頭先我哋見到下前額啦，呢啲要好重要啦。呢度啦，呢個頭殼頂啦，呢個係我哋個百會啊。我哋聰唔聰明，疏唔疏就靠呢個啦。我哋點樣做咧？你哋平時咧就唔係度，你點樣會度嗰個百會嘅耳尖？咁樣呢一個係百會。咁你平時點做咧？你有冇見到喺呢度嘅位置？你撳下邊個位酸啊？酸酸地、冤冤地嗰個位就係啦。嗰個位你點做啊？唔好篤佢，係嘛？你係按壓，點樣按壓啊？就係咁樣，撳下佢，撳下佢，撳下佢。咁以前我讀書嗰陣時候咧，讀中醫嗰陣時候咧，我哋咧考試嘅，揾支針嚟咧篤住個百會，個百會。啊，督到我考完試，我唔記得拎翻嚟，翻到屋企，第二日先瞓咗覺，我都唔知道，因為咧等佢聰明嘅記得嘢，因為佢係幫助刺激記憶力啊，所以呢個位咧你就咁樣可以咁樣撳住佢，揾隻手啊，撳住佢喐下佢，係啦，係啦，打轉啊，前後啊，左右啊咁樣喐下佢，刺激佢，大概咧啊30秒咁啊放鬆佢，然後做呢個位。呢個位係咩啊？頭先我講過啊，呢度係記憶嘅啊。咁呢度係乜嘢？係啊，小腦協調啊，仲有咩啊？好多功能性嗱，咁啊唔好理佢咩啦，記得咧翻去睇個圖。嗱，我哋點做啊？做完呢個之後咧，我哋可以喺屋企自己咁樣用個指腹向下電轉，我掂轉係嘛？好，係啊。啊，頭先我哋做完呢個啊，跟住手係咁樣嘅喎。OK，前後左右啊，咁樣都得㗎嚇。然後咧，跟住落翻嚟，隻手咧，一陣我教你做另外一個嚇，就向下。你就點啊？向下到佢啊，唔係爪啊，係用個指腹嚟係拉開佢，俾力㗎啊，一路拉開佢，拉開佢，或者一把木嘅梳，OK。
唔好太尖嘅，要掘嘅，要圓嘅嚇，下邊梳佢。頭骨得梳得就木梳好啲，木梳嗰啲，木梳好啲，因為木咧係有生命嘅。啊，只要越落越刮佢咧就越舒服嘅。啊，側邊睇到嗬？啊，嗱就唔好咁樣喎，係咁樣。咁樣梳頭咁樣，係嘛？梳頭啊，咪有啲人教過你用手梳頭嘅，但嗰個佢唔夠刺激啊！你梳完之後，你睇下你眼全部都係好精，梳完之後咧，當然呢度前面都係啊，呢個係個胃嘅地方，呢個咪大多同埋唔係我喺台灣買啊，係呢度周圍都有得賣，你睇下大多白有冇下？如果你翻呢啲地方周圍都有，上去Amazon啊、天王啊，全部都有嘅。咁你呢把梳仲有好多好處，你見到啊，全部因為佢全部圓嘅，唔係你要每個地方都係冇尖鋭嘅，知唔知啊？買啲唔好有尖鋭，同埋咧有啲梳呢度好尖噶嘛，係嘛？千祈唔好買啲尖嘅，你摸下完全都冇尖嘅，圓嘅。一陣我俾你摸下，咁呢度個底又係圓嘅喎，咁你咧就可以反住佢。呢個第日下次嘅啊，咁咧呢度咧就係咁樣。當你咧譬如你單手做咗一邊，向後梳到邊度？你做完之後咧，隻眼當堂好 guarantee 100%，我話俾你聽，清晒，唔係，但係當堂清晒。仲有，如果你個胃嗰晚食嘢食得頂唔順，瞓唔着覺，頂住個胃啊，你就梳呢度，梳前邊呢集啊，一路咁樣向後梳，定係呢一集梳完之後咧，佢就會氣嘅，咁你就會通翻晒。呢個係胃嘅地方。OK，嗱呢個咧對我哋多啲去做，對我哋嘅腦部，對你個問題都有幫助。因為咧，我哋呢度中間有啲地方係運動神經元，咁你咧我就唔會咁樣睇嘅。我就通常咧，我自己會行。就初初咧，你好唔慣咧，你成日睇住個鐘，唔使睇條鐘，你 enjoy 佢，成個頭都梳勻佢。如果你真係要計咧，我就話俾你聽，唔係個頭咁樣向前，由我哋中間咁樣向後，咁樣20次，側邊呢度20次，你咁樣分開下，當我一個十字架咁樣10字，中線我哋先做中線先，做鼻哥對上，由呢度開始做中線，向後，唔好咁樣上下嚇，向後揾少有咩好處啊？如果你有你肩膊唔舒服嘅，呢個係幫助運動佢，因為你可能你去到呢度你有少少痛，你揾隻手撳住佢，咁樣揾少慢㗎嚇，慢嘅1、2、3，唔好啊，1、2、3、4好唔快，慢慢 enjoy 佢，1、2、3、20，側邊呢部20。各邊全部20，咁你咁啊，仲有咯，做完呢邊20咧，就做後邊咯，後邊就咁啦，因為你頭先係咁樣噶嘛，呢個係純粹淨係後邊嘅啫，咁你就咁啊，唔係呢度咯喎，1、2、3、4、5、1、2、3、4、5、1，咁啊嚇，一路做喎，做完呢邊做左邊。做完話俾我聽，你覺得搞完，跟住眼都精神晒。我而家都覺得舒服啦。冇眼結，如果你有眼結、睡眠不佳、帕金遜、認知障礙，佢肯做你，佢唔肯做你幫佢做，或者係即係好似話點樣梳頭，你同佢梳頭啫嘛，你好似梳新娘咁樣同佢梳啫嘛，係咪？你話阿媽你今日嫁啦，我同你梳下個頭先啦喎，你鬥佢，你鬥佢。係啊，鬥佢好，我錫你啫嘛，媽。幾廿年冇俾人鬥過，我鬥你。我話嗱，咁佢梳下個頭，佢梳下。當然你佢梳
佢當初好敏感㗎嚇，因為佢覺得，如果似個頭皮係咪整損咗我？唔係㗎，係因為你好耐冇去刺激佢，佢成個頭皮有時會發白，唔好驚啊！啊，咁啊，你見到通常咧，同埋咧，唔好忘記我哋個左腦唔係我哋個左腦管右手，右腦就管左手，反對嘅，所以我哋即係大家交叉嘅，所以你要多啲去練習，練左手練右手練下，仲有一樣嘢，多啲用左手寫，呢樣嘢真係非常之好。雙筆寫字，雙手寫字，先練一隻先。你呢隻係本來係識寫字噶啦，有啲本身係左優嚟嘅，因為以前學校啊，就你左優你搞頂學噶嘛，咁所以咧就被逼地係用右手，左手就好似廢咗。但係佢平時佢攞刀啊切嘢，佢自己都係覺得係左手右。咁而家個左手我哋一般人都係廢廢地噶，咁你唔好俾佢廢，因為佢你同我話左灌主，右灌左，所以你呢邊成日都好少喐嘅。咁你係咪需要喐下？點樣喐佢啊？最好嘅方法就係寫字。你唔需要寫多啊。譬如你揾翻以前，而家啲細路仔咪學嗰啲臨摹嗰啲寫字嗰啲入咗你個袋死啦。咁我咪拎唔翻，入咗落你個袋度喎，喺個袋度啊。我照跳落我嘅袋度，唔係叫我喎。OK。當你我用左手寫，我用左手寫字靚過我右手。我唔知，但我初初做我唔係左右嘅。但我初初練嗰陣時候係好辛苦嘅。第一，我要集中精神啦。第二，寫字係咪要佈局㗎？如果你唔用嗰啲臨摹嗰啲字畫嘅，其實你裝字所謂叫佈局，即係裝字，要識裝嗰個字先至靚㗎嘛。咁你寫字咧，嗰啲筆畫入邊，你係咪要記啊？所以咧，你喺個筆畫嗰度，你個腦係咪要諗嘢？當你個手篤住個支筆寫個字嘅時候，嗰段時間我記得我寫一個字啊，起碼1分鐘啊，一個完整嘅字要1分鐘。我初頭，而家當然唔使1分鐘。你諗下幾耐？1分鐘，人哋賣個廣告幾廿秒嘅咋，寫一隻字1分鐘喎。你試下翻去試下 ，very good 啊！線上嘅朋友咧，寫字係非常之好。如果你本身又中意寫書法就更好，仲係本身你又中意畫畫嘅人都好噶。或者做素描啊，揾嘢去做素描，畫啲素描，做乜嘢都好，胡亂數又好，畫得唔靚都唔緊要，你喐一定要做，喐隻手啊！頭先嗰啲簡單嘅問，譬如呢個啦，仲有一個咧，除咗呢個咧，呢個就係頭先我擘開咗，最後你數咁樣收彈翻出嚟，每日係咁樣玩。如果你覺得一個嚟完全得唔得嘅話咧，你就多啲去做呢啲，係啦，唔好喐佢 hold， 好啦，兩邊咁樣 hold， 每日去做下啲，仲有個手指公呢度打開啲呢個位，盡量打開呢啲手。OK， 好，我哋拋開嗱，我手部仲有好多嘢㗎，有機會我哋淨係講手操都有排講。係啦，啊，好啦，單腳企立喺屋企，有冇搞錯啊？打喊路，我呢度都會打喊路啊！辦法揾張凳放喺中間隔離先，挨住佢單腳啊，可以咁樣，唔喐㗎，呢個腳唔喐㗎，誒，或者你咁樣，大老爺出嚟，係咪咁㗎？佢揦起個袍，大老爺出去就咁樣啊，所以咧你可以
先係做一個咁先，慢慢起，慢慢起。如果唔得咧，捉住張凳，慢慢單腳，就咁樣喺呢個位置放手。放手嘅時候你咁樣做，然後抬頭向上望啊，有起唔穩㗎。先做單腳咁樣，我哋成日喺屋企譬如咁樣啦，可唔可以啊？企喺隔離，或者係後屈，最好就係咁樣單腳企啦。試下，大家企下，企下，唔係好用好多位，唔好用手扶先，試下唔好用手扶啊，得唔得啊？嗱，企穩，嘗試下，我哋收緊個肚腩先，用力收緊佢，夾住個籮柚，夾夾夾，隻手打開，點解打開啊？手踭要夾。呢個係平衡啊，當中嘅其實要夾住個窗啊，唔好望地下，望正前方，係啦，你先咁樣先嚟睇住我，望住我，望住我，你睇住我學，睇住我學，夾住晒，夾實佢隻手要打開，單腳啦喎，起就咁樣就得啦，望住前邊，唔好望腳。1 2 3 4 5 6 7 8 9 10啊！調得好犀利，即係你個小腦嗰個運作唔好。呢啲咧，譬如好似嗰位同學咧就跟開我哋上瑜伽嘅，咁所以咧佢慣咗個大腦啊，你都好 OK 啊！你要收緊呢個位，鎖就將個嘢鎖晒呢個位置嘅下盤。咁你咧起腳嗰陣時候咧，呢個係我哋個平衡點嚟嘅。你夾住咧，你個人跌㗎啦。將個意念咧就望前邊，你如果望住下邊咧，你就會成身搖㗎。啊，跟住你先至做動作。1 2 3 4 5 6 7 8 9 10。你要唔俾你落地㗎嘛？初初唔好咁做，初初唔好咁做先㗎嘛。你初初咧就做攣腳嘅，我哋叫攣腳。點樣攣腳啊？我唔用手嚇，你哋喺屋企就咁樣。啊，嗱，仲頭先我講話係腳尖啊，仲有搖晃，又點樣？係啊，咁做，係啦。當我哋做熟咗之後咧，你就咁樣，隻手要 always 咁。嗱，我解釋俾你聽，線上嘅朋友點解要個手踭呢度夾實個 trunk，因為你係穩定咗你個軀體。個 trunk 就係我哋軀體，英文叫 trunk，其實真正嘅學名就叫 torso。OK，咁我哋呢個 trunk 咧，即係我哋個身軀咧，要夾實佢咩？係平衡。咁呢個所以咧，你係咪夾住個穩定咗上半身先啦？然後咧，你個肚腩用力收緊佢，即係個肚臍要向落去。咁你去做嗰陣時候咧，去做噶啦，開始我搖啦嚇，我打側身俾你睇。當我哋做嗰陣要咁樣，1 and 2 and 望住前面前方，3 and 4 and 5 and。如果你覺得企唔穩咧，扶住張凳啊，扶住張凳咧，你可以個幅度大啲咯喎。11號腳啊，記得1 and 2 and 3 and 4 and 5。第一對我哋膝頭哥好啦，鍛鍊我哋個防止跌倒啦，咁啊鍛鍊我哋個股四頭肌，呢個叫四頭肌 ，OK， 好實㗎。咁同埋咧，仲有小腿，隻腳要起晒嘅喎，所以咁樣喺屋企咧，一係着啲軟熟嘅波鞋薄底嘅，一係赤腳，就唔好着呢一種啦。呢個我因為上頭冇辦法，着呢啲，咁咧先至仲有一個重點好處。有冇覺得自己腳鞋越着越大啊？個 size 就因為個腳弓個嗰啲筋膜肌肉縮咗，呢個咧就鍛鍊翻嚟，有翻個腳弓
係啊，好去退化。所以咧，你喺屋企咧，唔係睇清楚我特登再嚟做過。但有好多種啊嚇。另外咧，我今日後邊咧，最後咧有一個叫正念呼吸操咧，其中一個都係咁噶啦，可以好似甩手操咁樣。但係咧，甩手操咧以前淨係咁樣坐落嚟，而家咧改良咗個甩手操就係咁樣啦。但呢個平衡啦。如果你平衡唔好咧，你做唔到啊。喂，係啦，膝頭哥要縮。喂，係啊，睇下正面俾你睇下。揾，係啦，要拱翻後邊嘅，係啦，係，唔好太多，唔好太多。咁樣嘅啫，隻手要向後，翻到嚟，隻手要咁樣，係啦，冇錯啦。喂，係向後，係啦，係啊，冇錯啊，好啊，幾好，大家都幾好啊。最緊要個平衡。如果你覺得咧唔穩陣，做一個咧，做咧呢個甩手咧就係做呢種，你唔好做嗰個，因為你呢個手痛啊嘛。如果你手有50肩，或者你本身嘅咧話又話胎啊，又話湯啊，即係 tear 啊 whatever 咩問題都好，轉唔到彎，舉唔起都可以做呢個。呢個咧就係咁樣，硬式噶啦。嗱呢個硬咧就唔係噶，硬咧就要咁樣，係啦，懶衰咁樣，衰咁樣，喺屋企咁樣，係啦，我唔制咁樣，係啦，要你埋個屎忽喎，跟住係嘛？點解要咁樣啊？係定個活哨，我哋神經元，我哋神經係活哨，邊活哨神經元，你會覺得佢會有刺刺地嘅痛，所以你隻手咧咁樣，要壓㗎，要壓㗎，隻手揈多啲，好啦，跟住嚟咯，揈落啊揈，嗱呢個都係帶氧㗎，揈，好啦，越嚟越高咯喎，揈，嗱你唔使咁高啊，睇住前邊打到嘢啊，嗱跟住係放，嗱跟住仲有咯喎，開始啦，揈到咁上下，做到大概1分鐘到啦嚇，跟住轉身喎，嗱呢個有帶氧㗎，呢個揈手大弧度啲，係啦。唔係咁樣弧度，你咁樣嘅啫。好多好處，帶氧啦，仲有刺激我哋背梢神經啦，仲有咩？增加我哋嘅肌肉量啦，對我哋嘅膝頭哥又好啦。係啦，同樣再做嗰時，先做一個預備功嗰陣先。預備功係點啊？就咁樣放鬆晒隻嘅，碎地咁樣。係啊，預備功做幾耐？大概30零秒，或者你中意1分鐘都得啊。好啦，跟住咧就擰啦，你可以咁樣擰，咁樣擰又得，你可以咁樣蹬嚟蹬去咁樣啊。好啦，擰咁上下啦，開始揈手咯喎，揈手嗰時候就唔好擰咯喎。好，嚟開始 ，1 2 3 4 5 6 7，唔好咁高住 ，8 9 10 1 2 3 4 5 6 7 8 9，揈佢 1 2 3 4 6 7 8 9，就打佢死仔，俾錢阿媽，俾佢，係啊，拍姜咁拍佢。原來我包你咧，點大力咁樣，係放鬆個手。我頭先都咁講笑啫，大家唔好介意啊。係即係要咁樣揈佢，對你都好有，要揈鬆佢啲位。你最後你發覺咧，你會浸得少啲，或者係你呢度覺得，哎呀擋鬼佢啦，鬆鬼咗啲喎咁。你真係要做啲嗱，由於我哋做咗咁多10幾廿下，我都開始微微有汗。咁你諗下，你做100下會如何？你死唔死？嗱，我哋試做
有冇時間啊？有時間，我哋試做50下啊嘛。嗱，我哋嗰啲預備功夫就唔需要啦。頭先嗰啲係 warm up 嚟嘅，我哋盡取去做呢個。我哋先做低嘅即係喺呢個位置。啊，你喺呢個位置叫低。當我哋去到呢度高咧，就咁樣揈啦，知唔知啊？嚟咯，我哋先按腳先，11號腳嚟咯，開始。咁啊，你幫我數啊，好嘛？幫我數50下，唔係你用個心數啊。我哋啊，不過我數都係我數，係啊，佢喺度嗒嘢，真唔抵啊！我冇得嗒啊，嚟啊，嚟 1 2 3 4 5 6 7 8 9 10 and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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用下啦，2 3 4 5 6 7 8 9 10 and 1 2 3 4 5 6 7 8 9 10 and 1 2 3 4 5 6 7 8 9 10 and 1 2 3 100下啦就嚟咗。1 2 3 4 5 6 7 8 喐啊！你嗌呢個先有用啊！你唔啱啊！嗱，啲情緒商你有冇發覺？手都熱埋，熱晒成身滾晒啊！啊，你呢下個手係咪冇咁痛啊？係咪？係嘛？唔得，隻腳冇紅啊嘛！你大髀都興埋啊！你會 feel 到大髀興啦，好似蟻咬咁樣啦。咁你啲血液就你全身行運啊！係嘛？呢個水唔係咁嘅，係咪好似老？但係你唔使多㗎，點稱呼啊？喐啊！點解你但你唔需要太大弧度，你係放鬆咁樣，你就唔好，即係你當然呢個放鬆就係手腕放鬆，就咁樣。冇錯啦，唔好特登自己帶上，佢去到幾多，佢自然。當你係冇痛嗰陣時候咧，佢自然會上㗎啦。但最尾大力打嘛，要打死我咁樣誇張同你講，係咪真係叫打死狗啊嘛？係咪？即係用力啦，即係我意思係要用力，因為力咧係順住嘅，係咁樣我打落去嘅。係啦，你頭先完全冇做，你要咁樣，你要不停係咁樣。嗱，阿珍原來知你係冇做到咁樣㗎，你係有屈，但你唔係越班少彈下咁樣啊。頭先你做一直都做得啱，隻手再放鬆啲，再放重啲，係啦，係啦，係啦。死啦！去死啊！2啊，3啊，4啊，5啊，6啊，7啊，8啊，9、10，點聽到？舒服晒啊，係咪好舒服啊？舒服啊，多謝。我話俾你聽，你每日唔使，真係唔需要，唔係10下，你每次你自己望下，你可以做到1分鐘係最好。你做完1分鐘，你發覺成身舒服晒，眼睛又清楚呢樣，跟住又再做下我啲手部運動，敲下個頭，咁就出得街噶啦。係啊，咁又再生噶啦，係嘛？同埋咧，呢個係有氧嚟㗎，你唔好大。嗱，我會建議嚇，日後你哋做熟咗，每日咧，除咗做呢個，仲有一個嘅，嗰個咧就要平衡，呢個做好嘛？咁大家要自己注意個平衡。咁我而家做俾線上嘅朋友睇下，個平衡咧，因為咧佢一而家，咁如果你平衡唔好咧，你先可以單手嘅，就咁樣，係啦，搖咯喎，係啊，向上望，翻嚟向下望，係啦，係啦，好似人哋啲波，哎呀，乜嘢啊？好，嗱，我哋先左腳前，右腳後，你右腳咧要向外旋，你擘得太少啦，點啊？你個胃口咁細嘅，擘大啲，係啦。嗱，當我哋做嗰陣時候咧，
你見到啦，我即刻向外兜下，跟住咧嗱，我先做下盤俾你睇先，你喺屋企都可以咁做啊。1 2 3 4 5 6 Yeah. 7，隻腳一前一後，唔好咁細步喎，大步少少。而呢個腳步好緊要啊！如果你好似你睇你及及下頭先已經係即係個 balance 唔好。咁你做 warm up 先，在屋企做咗 warm up 先，就係咁樣搖啫。嗱，向前係咁樣，放咗隻手 ，caps 要向前邊。5 6，嗱你睇下，好過啲嘅，而家好啲啦，係啦，你個腳出唔啱啊，你個腳係咁樣，係啦，唔好斜得太出，太出就唔得噶啦。所以你係外旋大概20，好嘛？嗱，你睇清楚啦，嚟咯喎，大家線上嘅朋友睇住，隻手放喺旁邊，放鬆個肩膊，將個人向前，咁啊後踭趌嘅喎，後邊嗰日又趌起佢向前，完全唔辛苦噶。然後收翻落嚟，向後少少微微嘅曲個人向後攣啦，向後攣，係啦，翻嚟穩，嗱企穩啦，企唔穩啦，嗱梗係啦，我慢咗啦嘛，所以唔係樣樣嘢快好噶，係啦，整蠱你啊，一啲都唔容易噶，係啦，唔容易。好啦，當你做咗呢個 warm up 之後咧，你就開始做咯喎，1 2 3 4向上望，5 6 and 7 and 咩啊？跟住咧，如此類推，唔係今晚都唔使收工啊！如此類推嚇，坐低。我話俾你，我而家教你呢啲，你真係我覺得咧，運動唔需要太多，你只要揀幾個樣嘢，你自己可以 operate 到，即係你可以做到嘅，每日去做，堅持去做。你睇下一個月落嚟，你真係唔淨止會瘦身啦，即係收身。第一，你會覺得你精神狀態好咗好多，因為咧你成日俾佢充血，大腦清醒咗好多，諗嘢思維各方面都好好多。有時如果有啲朋友有啲可能好多屋企家嘅事，或者有啲少少情緒嘅問題，更加之啊！如果你成日咧壓喺屋企抑鬱住咧，對自己唔多啲去社交啦，社交能夠可以同你傾偈啊！我阿媽嚟，去到 anyway 都可以交到朋友，係咪 ？anyway 都可以識到，但係佢今年84歲，好聰明，佢仲可以處理到好多啲複雜嘅問題，就係因為佢唔係佢個人活躍啊、開朗啊，同埋咧佢肯同人傾偈啊！你知唔知有啲婆婆即係上年咁話婆婆都係啊 ？OK。係唔中意同人講嘅，你明啊？有啲咧就係耳聾聾地，你講我又聽唔到，我又講我嗰個，佢又講佢嗰個，雞同鴨講，好多時候都會有啲咁嘅現場，即係呢啲情況出現。好啦，有啲咧退咗休大鑊啲男士冇嘢做，一日到黑都係咁坐，點坐咧？咁啊，所以大部分咁我條腰仲死都唔死啦，因為你腰下一次我講個不求人咧，就係講個腰椎點解咁多人有問題。但係而家我哋由頭先講，我哋做好多你會見到岳高頭噶，就係咧，當你岳高我哋叫 reverse 啊，因為你成日低頭啊嘛，咁你係咪 reverse 嘅動作就係岳高頭，係嘛？但係你唔係咁樣岳高喎，咁你咁樣你長時間唔係正白角唔係咁，岳高頭就係向上望，並非話特登將條頸向後仰飛也。好啦。另外一個咧，好啦，我哋差唔多都，仲有第三個，第三個呢個仲重力啊，練肌肉啊，因為肌肉好重要啊，冇肌肉啊，我哋根本就做唔到運動啊。咁啊點啊？第一叫重量訓練，咩叫重量訓練？就係攞啞鈴。嗱，我今日咧，哎呀好辛苦，我今日孭到我死啊！攞咗個波嚟。呢個咧就叫 kettlebell 茶壺波係啊，但係呢個咧係5磅嘅啫，我係攞15磅嚟做嘅。
咁咧佢可以做有氧嘅啊。你好輕啊呢個，我攞10幾20磅啊嗱。你譬如一般嚟講，而家好興啊，大陸好興咯，就係壺鈴啊，但唔係擘到咁大嚇，真正嘅壺鈴就係應該係咁嘅，打開少少 pat pat 向後 ，OK， 咁樣用咩力啊？用全部 pat pat 嘅力，好多老人家做啊！我而家係教緊呢樣嘢，就俾啲 senior 5磅啊，要係5磅，5磅好嘢，寫少㗎，大佬。我用15磅㗎，我後生個屁，幾多咯？好多啊！好多啊！咁唔好就俾債啦，大佬。你睇下我姐咯，但係你知唔知你唔係你攞5磅就得㗎啦。所以我點解我話教用5磅嚟教咧？因為你5磅係慢慢去做一個 training。我而家係唔係要你用磅數？因為我點解我用慣咗，會3磅。唔係好重嘅，唔好出鏡，係唔好出鏡，唔係好重嘅咋嚇。總之咧，你喺度咧，我哋個 class 咧，佢跟我上去堂嗰個 class，我哋愛嚟做呢個坐喺度嘅並。但我哋並嗰時候咧，個身咧就係要喐嘅，咁你先做到噶嘛。呢個係有氧，亦都係肌力嘅訓練。咁我除咗做呢啲，遞上嚟仲要做啲咁樣上去嘅。有啲咁樣咁樣做嘅呢個壺鈴係好好嘅，你可以買5磅喺 Amazon 自己玩，或者你揾個亞餐煲啲唔用或者你整個豆袋就得。嗰啲啞鈴得咩？因為啲細路仔玩嗰啲啞鈴得咩？啞鈴唔揈，啞鈴好耐唔揈唔到，冇咁爽嘅。嗱，我帶出嚟啊！啞鈴唔同，啞鈴有好多種嘅。有一種叫做dumbbell bar，係一條巴嚟嘅，但係有重量，有10磅，有幾20磅都有。咁我都有玩嘅，但係我冇帶嘅。呢個叫你係玩呢個咧就咁樣嘅啫，你係冇咗嗰個頭先嗰個效果啊！你明唔明啊？呢個咧即係只不過係練一練啞鈴係點練嘅？其實係咁樣嘅，咁樣拉長嗰個槓桿先，咁你先練到佢游肌嘅啊！咁呢個咧，即係我話俾你，我唔做咁多啦，因為呢個咧，或者係用啞鈴啦、壺鈴啦，或者嗰啲頭先我啲講好似舉重嗰啲槓嗰啲叫 dumbbell， 咪叫 weight bar， 係 weight bar。嗰啲 weight bar 咧有重量嘅 bar，一條棍咁樣係升得標嘅啊！好啦，咁你舉重，好啦，另外仲有自身訓練、重力嘅訓練咧，用自身能力咧。你可以用個嗰個流理台啊，我哋嗰個屋企嗰個咧，嗰個 iron 嗰個咩 iron 咧做又得，或者你廁所嗰個撐住又得，不過廁所大細地方啦，或者喺廚房嗰個呢個喺度咧就咁啦，頂住佢，做一個咁嘅好啦，唔係咁樣嘅，用長都得嘅喎，用自身嘅力啊，用個長啊，長就咁樣，譬如呢個長或者你個下幫你頂住，係啦，唔係，好啦，喺呢度都得㗎，揾嘢頂住佢做一啲咁嘅動作 ，1 2 3。呢啲係用自身嘅力量，但係呢啲真係要你哋可能有啲困難，你哋用長就得，譬如呢埲牆冇長咁，佢哋睇唔到㗎，咁所以咧一埲牆你就將好似做撐個身咁樣向前撐，係啦，你哋做係啦，唔係下邊，係隻手啊，sit up 咁樣啊，頂住啊，即係咁樣，你企喺度，係啦，咁樣啊 ，push up 啊，係啦 ，push up，係啦 ，push up，冇錯，唔係咬開隻手，係隻手咁樣。我就啦，你記得好多人做錯 push up 㗎嚇，
隻手係壓開。嗱，我做一次俾你睇。呢個好似好啲啊，好多啊。喂，睇唔睇到啊？喺度。係啦，嗱，然後咧落咁樣嘅，咁用自身嘅力量去做，咁呢個咧就練肌啦，同埋練氣、練腦部嘅 coordinate，好多好處。好啦，推翻去呢個節得啦，我唔講，睇咗夠鐘啦。OK，仲有未？仲有一個彈力帶。嗱，我今日帶咗嚟啦，呢一隻啊，呢隻啊，呢隻叫做 Figure Eight Resistant Band。即係同嗰啲彈力帶咧，嗰啲會斷啊！而家興唔斷，因為彈過好多人彈斷咗啊，氧化。因為你唔用佢咧，你攞翻嚟用咧，佢會氧化，因為你膠啊，你掹得佢多，佢會氧化噶嘛。咁啊咧，你呢邊又唔好彩，一就打到塊面，打你一巴咁樣。但係呢個係 silicone，OK，咁佢所以咧嗰啲拉力咧就係硬好多嘅，你拉得斷佢，你都係好嘢。唔知咩人，咁咧我哋會做好多啲有關呢啲咁嘅動作啊，或者係拉啊，我有好多係咁樣嘅練肌力，仲有好多動作嘅，咁你用呢一種咯所有嘅 Amazon 買呢個唔係呢個天網，天網買 Amazon 嗰啲好打嘅，你睇到樣好似好靚。好嗱，記得你哋咧喺度買翻個梳。係啦，要圓嘅。好，唔該晒啊。PowerPoint 係嘛？係啊，PowerPoint係，唔該晒。好啦，咁咧入邊嗰啲大致上都知咯。如果我講嘅正念呼吸，正念即係 mindfulness。阮姑娘都好似有教過㗎，係阮姑娘 mindfulness 係啊。好啦，mindfulness 嘅呼吸法即係叫做你去專注某係啦，放空佢，你只放空嘅，你都要有啲念，咁話唔正念啊嘛，咁你都一定要有啲嘢去 focus 嘅，譬如你當下放鬆 focus 一個點，譬如你 focus 而家鼻哥個點，由個點咧就向到個頭頂，即係我支持啦，由個頭頂就去到腳趾尾，支持你，或者你由下邊大拇指開始數，大拇指一、大拇指二，有種念。話唔正念，所以 mindfulness 有好多種形式嘅而家以前咧得一種形式，而家發展咗好多種嘅唔同嘅 mindfulness。唔做咩咧，都係一種靜心放空，去集中精神去諗一點，咁佢哋舒緩一啲壓力啊，或者情緒又唔係幾好啊，或者屋企發生啲屋企人唔喺度啊，一大嘅問題。咁你需要靜心嘅時候，你可以做嘅正念啦。另外一個叫做呼吸法，呼吸法好簡單。呢個呼吸法我咧就唔係叫你坐嘅，咁呢個公仔係我整嘅，得唔得意？咁打開佢，一隻手咧有一樣嘢就係將頭先我唔教你咁樣，盡量去伸咁樣。呢個係同個心脾有關嘅呢個。呢啲唔係嗰啲佛家嗰啲嘢嚟㗎嚇，唔好誤會啊！你哋有宗教，你唔好以為嗰啲係純粹係拉我哋伸展肌所以咧你就將隻大拇指向前，盡量向前屈咗佢，然後呢隻手用力撳住佢喎，用力撳住佢，其他三隻手指攤直佢，伸直佢，我直個身眯埋雙眼或者係半眯眼，但係唔好望地下喎，向外望，半眯眼，唔好夜晚黑做半眯眼，好，然後咧鼻吸就咁樣噶咋，唔使話咩肚皮突乜嘢又咁樣，你呼得一樣噶啦，就咁樣鼻吸口呼，唔係你吸深啲，呼嘅時候咧，所以吸嗰時候慢嘅，擘大隻口，滿埋隻口乜邊有海浪聲？你唔好驚放毒氣 ，OK？
講笑啊，開心就得噶啦嚇。OK 啊，好。嗱，呢個係呼吸同埋正念啦。好啦，下邊有一個最後啦，講得切嘅。咁嗰兩杯嘢咧，我可以阿阮姑娘，如果你方便可以編俾佢哋嘅，或者我哋射俾佢哋定係點樣咯？冇啊，冇啦，低落啊。頭先我都玩過噶啦，呢啲嘢講個心對有咩好處啫？好啦，呢個係好啦，第一個階段就好似以前打工啊，記唔記得啊？但係咧，我而家唔費事企啦，因為佢冇需要有一個就係企嘅嚇，但係所有嘢都係18下。呢個係叫正念呼吸操嚟嘅，係台灣嗰邊嘅，因為我成日都每年翻台灣，咁又攞到啲新嘅資訊翻嚟。咁佢哋而家嗰啲上咗年紀嘅公公婆婆，好多都係練緊呢個正念呼吸操。咁同埋呢個係一個神父，唔係神父係牧師啊，基督教嘅牧師啊，佢自己去即係唔係研發嘅，係改嚟改去，即係加啲嘢上去。即係其實呢個係拍打功力。咁你點樣拍咧？拍我哋嘅淋巴位。邊個係淋巴位啊？胳肋底。胳肋仲有邊個淋巴位？淋巴仲有邊度啊？唔係，唔關呢度。呢度仲有邊度？呢啲但係你可以拍嘅，但係呢個唔係最大啫嘛。呢啲胳肋底係最大嘅。仲有邊度？groin 梗係湯嘅，groin就係咁嘅。嗱，你哋可以點樣沖涼嗰陣時，我光珠嗰陣時候，係啦，就捽腦嚟咁捽，沖涼度，因為有熱水啊嘛，捽平佢。你捽幾度係？大概捽60下，啊，咁就夠噶啦，啊，捽。可能沖涼嗰陣時點啊？18下，1 2 3 4 5 6 7 8 9 10 1 2 3 4 5 6 7 8 8下。嗱，你可以咧，你自己覺得舉手好辛苦，你哋就拍個牆，係啦，咁樣拍隻手唔好咁樣撲起佢，係啦，咁樣先至唔痛噶嘛，咪拍到喺度轉晒啊，係啊，係啦，拍嘅18下，我都有大力嘅，咁樣你 show 俾佢哋睇下，我自己翻我自己嗰個 ，OK， 好啦，左右仲有呢個啊，頭先我啦。呢個啦，呢個就要咁樣，前啲唔好咁大力啊！我見到嗱出邊咧，以前有段時間咧，出邊好興個拍打功，拍到要軟大起晒沙嘅先為啫。咁樣會傷咗我哋名聲，千祈唔好做嗰間嘢，唔科學嘅。我哋係咁樣幫呢隻手，輕輕咁樣拍佢18下。其實真係要刺激。淋巴係唔可以過勁嘅刺激，所以你唔好好多淋巴咁大力，唔好唔需要大力，淋巴係唔需要大力，係咁樣。所以你撲住隻手咁樣拍，好啦，呢度咁呢度內側，仲有後邊，淋巴仲有後，呢個就可以咁樣企喺度，因為咧你要咁樣微微地彎曲向前。你睇啦，你睇我背脊，劈喺後邊，咁樣先至唔攰噶嘛，係嘛？好，嗱呢個咧就係上集，下集咧就多啲嘢啦。下集咧就係練二頭肌啦。你點練二頭肌咧？呢個都係同頭先有少少，又係要企腳嘅喎。定係後腳，打開，隻手要厚啲，唔係膝頭哥啊，呢個唔需要屈膝頭哥啊，呢個係揸住個拳頭先。好，11號腳啦喎。當我哋隻手向後嗰陣時候，趌起個腳踭，好，翻嚟打開隻手，唔趌起啊，嚟咯，揸住拳頭 ，1 2 打開 3
and 4 and 5 and 6 and 7 and 8 and 9 and 唔係屈膝 2 9 and 10嚟做一次唔好屈膝，係啦 1係咪啊？你嘅 2 and 3 and 揸拳頭先 1 and 2 and 咁樣打翻開嘅，明唔明啊？揸住拳頭向後啊，然後咧上翻嚟打翻開佢，好嘛？好，呢個就係第一個啦。跟住咧第二式咧就係蝴蝶啊嚇，消除蝴蝶。嗱呢個咧我哋咧成日用嗰個 kettlebell 咧就去做啦。咁我哋咧嗱你又可以拍後邊都得㗎，你就咁樣翻嚟向後翻嚟向後翻嚟夾翻個手踭，向後翻嚟向後翻嚟夾翻個手踭。嗱呢個咧係伸展我哋背部肌肉啦，同埋喐我哋個嗰個富貴包。佢呢度 OK 冇錯。咁你個頭要唔要得啊？唔好得。佢呢個畫得個圖係唔啱嘅，你千祈唔好耷低個頭，你係永遠都係向前望。我哋先隻手咁樣先伸出去，手踭夾手踭，然後將個手去到後邊呢個拳頭喺後。好嗱，我做嘅，你哋睇住啊，前邊就咁樣，後邊前面好似有少少弓背咁樣掹住佢，打開佢，收過嚟，打開佢，打翻開下，收過嚟，打開，收過嚟 ，OK， 好，仲有，呢個健美嗰個咧就好簡單嘅啫。真係好簡單，但我都要做啊！打開，開，去，係啦，你先咁樣先，唔好高嗱，個踭對我哋個肩膊要同齊，隻手咁樣，好，嚟咯喎，開，隻腳係，開，18下啦。唔似，但係咁樣冇寫18下，嗰個拍打就18下，但呢個係冇講嘅嚇。但係你咧，嗱，除咗呢個係咁樣，你可以咁樣又得。我咧就喺學校咧就中意教呢個，打開隻腳啦，我就咁樣嘅，指尖對指尖，篤實佢，用力篤實佢。好啦，唔好高過啲肩膊，拉後，隻手唔好向下，1 and 2 and 3，大拇指要打開 and 4 and 5 and 6 and 係嘛？你可以咁樣，又可以咁樣，明唔明啊 ？OK， 好。另外一個咧非常易啊，呢個係人都識噶啦。第一件事喺呢度先，但係呢個咧，我要你哋重點要知道，一定要將個手指公擘開好一個咁嘅字。呢個咩字啊？呢個好似啲粒嗰個粒啊，係咪個粒字啊？好啦，我哋吸氣去到呢個位，然後準備反手拉上，係啦，去到個手臂同個耳仔同手指公要打開，係啦，好，慢慢嚟，個頭唔需要惡高，慢慢翻落嚟，落翻嚟，睇翻呢個位，再嚟吸氣 ，1 and 2 and 3
and 手指公永遠係擘開嘅 ，4 and 5，手指公擘開，係咪啊？時間關係，兒童下差唔多咯，係啊。嗱，好，另外一個咧就係頭先個甩粗啦，即係呢個甩粗啊，就唔使做啦。腹式呼吸都唔使做，頭先做晒，係啦。OK，咁啊今日啦，圓滿結束。